嗱，我依家試下啦，就錄一段用影片嘅形式咧開影片喺自己手機開影片，錄一段影片。當然錄影片嘅時候有埋聲啦，咁就錄入 WhatsApp file。依家我俾翻自己嘅 WhatsApp file，當然個 file 都可以 send 俾人嘅。咁我想做咩咧？我想試下咧，就收到一個 WhatsApp file 係有音樂有影片嘅咁有譬如有音樂墊底嘅咁樣。嗱，個影片可能係冇嘢影到嘅，佢刪咗個鏡頭嘅，但係咧佢係以影片形式再一個音樂 file 過嚟。嗱，咁我想將佢抌落 InShot， 當中有技巧嘅，依家記錄個技巧，你就要開咗個影片喺你隻手機嗰個 WhatsApp 嗰度嚟睇。咁睇緊嘅期間咧，就撳 top left corner top right corner top right 先啱。咁咧佢本身個 top right corner 裏邊冇任何嗰啲咩3點嘅掣㗎。撳咗佢之後咧，佢就彈個3點嘅掣出嚟，動企有3點白色嘅掣出嚟。你撳咗佢咧，就有分享嘅 menu 咧，裏面有分享嘅其中一欄嘅。你分享嗰度再篤入去咧，就見到咧有好多嘢分享。當然你都可以再分享俾人哋嘅第啲 WhatsApp 啦。其中一樣最重要就係佢可以有分享表 InShot 嘅。嗱，咁咧 click 有 InShot 嗰個 click 嗰粒掣咧，即係自動咧喺 InShot 嗰度會產生個新嘅 InShot 嘅 file 出嚟噶啦。即係話我唔需要預先喺 InShot 嗰個嗰欄裏邊啦即係我意思指你手機嘅 InShot 裏邊當開一個新 file 嗰個係唔需要嘅你由依個途徑，由依家睇緊 WhatsApp 嘅影片 file 裏面咧，可以將嗰個影片咧掟咗去 InShot 嗰度掟佢咧係會幫你開一個新 InShot file 嘅咁嘅。我試過咧喺自己嗰個手機嘅 InShot 嗰度咧當話產生一個新嘅製作咁啦，咁嚟開咗咧，裏邊咧揾下又喺邊度可以插入啲生 file 咁啦，可以插入video file 嘅得嘅，咁亦都可以咧插入生 file 咪喺你生 file 嗰啲 collection 裏邊 library 裏邊嚟揾咯咁但係咧我講嗰啲人哋 WhatsApp 嚟嘅影片有生 file 嘅，有音樂墊底嘅嗰啲咧就揾唔到嘅喎，喺 InShot 嗰度裏邊你想輸入呢啲咁嘅喺輸入嘅途徑嚟輸入唔到嘅喎。調翻轉頭咧，我就要由咧嗰個人哋 send 嚟嗰個 WhatsApp 嗰度佢係 WhatsApp 影片，但係有音樂錄咗墊底嘅，咁嗰度咧就可以咧，好似我講正話嘅途徑咧，掟咗去開個 InShot file 啦，就係咁啦。呢樣好緊要嘅，咁樣嗰個 InShot file 啲聲音咧就原真啲啦，就全即係原音一啲啦，咁啦，好啦，紀錄片完喺呢度。